你想讲啲即系不公嘢，定系想讲啲无聊嘢啊？讲咩啦？讲100蚊对我哋嘅意义先啦。啊，好啊，呢、這、一个100蚊，今时今日喺香港可以食到两餐两餸饭，三餐都得噶，有啲30几蚊嘅咋。但如果要食你嗰个龙虾就唔得，龙虾贵啲，嗰、那个唔得啦。咁唔系下下都食龙虾，但系起码龙虾。都可以吃到一餐，再加一個普通的三餸飯，是100蚊，科林哥，嚇你話，你如果100蚊，100蚊對你的意義啊，而家港紙好重大噶，100蚊可以做到好多嘢，即係唔多，但係都做到好多嘢嘅。但係如果佢係代表咗公義呢一樣嘢咧，係好似個價值方面嗱，公義無價嘅，我想覺得係。咁我100蚊係咩嚟嘅咧？簡直係廉價添啊！你問我，如果100蚊嚟講，嗱，試完就咁嘅，喺多事之秋啦，2019年係冬至期間啊，咁啊，其實咧就係一啲叫做比較上叫 minority 嘅人啦，即係啲無家者啦，係咁喺深水埗嘅通州街嘅公園，就俾十幾個防暴以及咧就康文署嘅人員就係喺嗰度就話：喂，你哋唔可以喺度喎！並且將佢哋嘅家當咧全部當垃圾咁掉曬佢。咁當時咧總共有14個無家者，咁啊向呢一個嘅入品啦索償啦，喺前年嘅事嚟嘅咧，呢個已經係。咁啊金額咧介乎喺2000至12000蚊左右啦，咁樣。咁案件咧尋日咧進行咗呢一個嘅裁決啦，咁啊審裁。官咧就係呢一個嘅裁定，無家者勝訴咁樣，你以為係呢一個公義得到彰顯啊嗰樣嘢啦咁樣，咁但係咧就係只係向佢哋每個無家者賠償係100蚊咁樣。原因就係佢哋冇辦法提供到啲單相，係啦，損失物品就證明，係啦。即係如果我哋話去到法律上面嘅層面，我哋所有嘢講咩啊？證據係啦，除非你同李思琪講嘅啫，因為佢雙眼就係證據。係啦，佢又話呢度唔係法庭，唔需要證據，但係佢雙眼係證據。我成日都想問，咁究竟你要唔要證據，思琪姐？係咯，即係點啫？你估都估唔到，咁估唔估到？佢要靈芝包子。係啊，係啦。咁而另外咧，仲有一啲嘅即係咁講啦，歷時1年09個月啦，呢一個嘅成個過程係 OK。其實已經有3個人咧係已經聯絡唔到。即係嗰14人之中，有2個甚至已經係離世，係。咁所以即係嗱，時間長短冇得講啦。你有法律嘅程序係咪？咁我諗重點都係睇翻究竟嗰100蚊，即係你當人哋係贏咗100蚊，其實仲要咩？各自係要支付呢一個嘅訴訟費，係啊。點解佢哋要俾訴訟？我都唔明白，贏咗都要俾，我都唔明啊！呢一個 point 係佢而家告政府喎，係啊。咁政府敗訴嘛？我真係唔明白啊！呢、這、一個係我今晚問下先。我今晚呢一個真係可能要問問有關即係專家係啊，要問下專業人士，要問下先呢一個真係完全唔明白。咁以我所知咧，其實有啲物品咧，即係好老實講，即係因為隻貓多都係，但係咧。有一啲嘢係真係無價啊嘛，因為我睇翻有啲side story 啦，其實可能喺嗰個即係清拆或者係沒收啊，或者係叫掉啲人啲家當嘅期間咧，有啲可能講緊係佢同屋企人嘅合照啦，哦係，即係實體嘅照片。哪怕可能你覺得話殘到咁咩嘅一個，就係越殘先越值錢，因為佢可能已經同屋企人冇再聯絡，佢淨係憑住嗰張相，即係你諗下一個美軍嘅機師啊。佢都要喺飛機頭裏攝住屋企人張相啊，去吊住自己個精神，要保住自己的性命。這個、美國隊長佢臨終落去，但都要望一望佢女朋友嗰張相。咪咯，即係呢一啲係個精神嘅寄託嚟噶嘛？你賠唔翻俾人嘅，其實呢啲嘢係。同埋嗰樣嘢對於佢嚟講係，你諗下佢已經本身連屋企都冇啦。係啊，當然有某啲就算佢住即係露宿啦嚇，雖然佢露宿，但係佢有可能佢有屋企嘅。即係有某啲 case 其實佢真係只係露宿，但其實佢有屋企嘅。咁但係為數唔多啦，大部分都係可能係即係因為有社會嘅即係壓迫又好，金錢也好，毒品嘅習慣都好，即係吸毒嘅習慣都好，諸如此類。咁令到佢要即係露宿街頭。咁然後佢嘅某所有嘅物品對於佢嚟講，可能真係就係佢成副身家家當嚟嘅。又或者甚至乎唔好講錢銀，可能即係賠咗佢經歷咗好多個。
可能真係衰啲講，點床點隻嘅夜晚。係啊，枕頭啊嗰啲。係啊係啊。即係嗱，好老實講，嗰一個日子裏面佢哋咁樣進行呢一件事，我唔知道究竟係有冇即係預兆，或者有冇警告，或者嗰樣嘢啦。即係如果係完全冇警告、冇跡象，而一去到，嗯、好，即係走啊！你哋走啊！唔走啊！掉曬你啲嘢，哇！咁就即係。我想都挺過分，但有 有一個問題發生的，就是你抄牌而家都影相啦。係啊，你做乜嘢都影相噶嘛？因為而家先影啊嘛，影相啦，之前冇影，之前冇啦咁樣。即係意思係應該佢即係擁暗佢啲嘢之前都應該影相。影低咯，哇！嗱，我而家抌咗呢啲嘢㗎，跟住到時咁樣，我總之我唔理你，俾咗限期你，你唔抌，你唔咩我就抌咁樣。咁嗱，某程度上呢一個好簡單，大家知道我都有一個 studio， 咁都有一定嘅 size 啦，接近2000尺嘅地方，咁啊幾個 partner， 有好多大家嘅雜物，咁我每一次執嘢。我都會即係啊，做咩有呢袋咁嘅嘢嘅咧？咁、我好基本啦，我影擺個 group 度，跟住擺個 group 度邊個24小時內冇人嘅嗱呢樣我就認為係廢物嚟嘅、如果你哋24小時內冇人認領，掉係捐，好合理啊！放賣諸如此類，乜都好，總之就消失於呢、這個世間係啦，消失喺度㗎啦，因為呢個地方，喂自己為女。自己為都會有、這個、一班人都會做呢個行為，好基本啦、啊，咁樣係啦。咁、你影低佢嗱，我同你講，喂，呢啲唔會一下子突然間第一日，基本上唔會一下子突然間一日落嚟掃蕩之前都會有一啲嘅警告啊，口頭警告又好，咩都好啊。咁中間應該過程有一啲嘅咁嘅記錄啦。你叫個露宿者記錄，喂大佬，佢相機佢有相，佢有相機，佢唔係無家者啦。某程度上，佢無家者就因為佢有一定嘅結據能力。都係嗰樣啦，申請破產要9000蚊。係啦，即係佢有一定嘅苦況，佢先至會行到呢一步嘅啫。咁樣咁喺個苦況嘅情況之下，你要佢提供證據啊、單啊嗰啲嘢。是可能有些人真的他執回來或者諸如此類，但是那樣東西都是對他來說，但執回來是他的嘛，那都是價值來的嘛，你理得我，即是我如果這樣說，我在街上執了一張椅子 designer chair 的，嗱，成日都話係咯，係咯，即係咪先？咁你唔可以因為我係執回來，你覺得佢冇價值噶嘛？但是這個價值就值得考量了，例如你執了那個最經典的那個白色中間是紅色的波那個 designer chair， 我代這樣先 OK， 好那個最經典了，好了，買的時候正價買可能5萬多6萬元，好之後有人穿夠了用夠了丟下街鴨鴨公的那個東西，但他照執執了回來，好了現在整爛他，好了這一刻我計折舊啊，計咩咧？定係點咧？好啦，嗱，呢啲就要揾公證行咯。係咯，即係例如之前我發生過一啲嘅事件，要需要去公證行嘅咁樣，咁就然後每一樣物品都影啦，咁佢會計算你買嘅年份啦，你有冇單啦，跟住計算你年份嘅折舊率啦，跟住然後就提供一個價錢啦，係會有呢啲嘢嘅。所以就係話點解佢當初冇影相咧？咁樣影相其實係保障翻係咪咩處啊？康文署，康文署係啦，保障翻自己嘅。點解？因為例如，哦，我影低咗，如果佢上索償我，喂，唔係啊，我有1000萬喺嗰度喎，你抌咗1000萬喎，但我影咗相喎，你嗰度冇1000萬喎，你嗰度咧都係得1000蚊嘅喎，係，即係咁樣嘅話，咁就變成咗一個所謂嘅有證據，咁你索償唔到我啊嘛，係啊，即係其實係。互相保障的一個行為，但他們就大家都沒有做到，這個也是他們講的其中一個漏洞，所以他們才會敗訴、其實還有幾個漏洞，你問我即當然現在判了，你當我們事後孔明好什麼都好，我反而這件事說真的、你說、露宿者他們的物資如果突然被人丟了或者什麼，其實就 不斷都有，否則我們拍不到一套電影叫《逐水漂流》、exactly 就是說這個故事，2012年的故事，這個是對這樣好了，其實多年來我們都有遇上，因為真的他露宿在一個社會裏面，佢住喺街上面，咁嗰啲嘢又同我哋一般平時啊，你租間屋，你買層樓咁樣，嗰、個狀態唔同，但係佢都係存在喺呢個社會裏面。你點樣界定佢呢？咁如果你俾得太多寬鬆佢，啲人又會覺得喂咁對買樓嗰啲或者租樓嗰啲唔公平。但你太即係勒得緊佢，你又真係毫無人情、毫無人性。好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第二個就我就問啦 ，A 喺根據佢呢個文字描述啦嚇，2019年冬至期間，康文署
同埋數十名嘅防暴警員去到現場呢個通州街嘅公園去驅趕。嗱，如果我冇記錯咧，通州街公園咧，其實多年嚟咧都有好多義工喺嗰度負責派飯嘅。係有某一啲特別係有即係譬如可能係宗教背景，可能喺即係教會啊嗰啲朋友咧，就會去同佢傾偈啊，甚至乎乜嘢嘅。咁都話其實佢哋好多即係啲即係訪問做翻翻嚟都其實佢哋好多都係唔出聲，甚至乎佢見到你哋行埋，佢會自己走開添。係，除非你真係踩佢個竇，你走去踢佢個佢嗰個紙皮箱，佢先至還拖嘅啫。咁啊都好合理啊，大佬你踢搞我屋企喎，你無端端踢佢做乜鬼咧咁樣？好啦，咁但係我就話喺嗰一刻。首先第一，呢數十名嘅防暴警員喺嗰一刻嘅兵荒馬亂，咁好明顯就係因為嗰排係有運動發生，有可能係一啲即係佢需要即係喺嗰度駐軍，嚇或者唔係駐軍啦，總之嗰度即係駐紮啦嚇，我用駐紮啦。咁然之後咧就即係佢就叫佢哋移開。OK， 好啦 ，A， 你點解唔揀第二個地方？第二，好啦，你去嗰一刻嘅所謂即係數十名嘅防暴警員，我點樣記得係邊幾個防暴警員？呢一刻。即係嗱，呢個又衍生另外一個好值得討論，但係而家唔會有人討論嘅問題啦。我哋開先，因為嗰一刻嗰個露宿者唔會叻仔到啊！嚇你傻嘅啊！等我拍片先。你試下喺嗰一刻，佢都同你講啦，係康文署間嘅十幾個防暴，你試下拍片。唔係，你諗下，2019年喎，當其時係冬至最起暗暗嗰個時候，你諗下，佢根本冇可能做到保護自己。嘅一個行為，佢可能唔係佢唔係搞事噶。咁你掃我啲嘢走，我咪影低你掃咗啲咩走，他知道有呢個係憑據嚟噶嘛。我嗰刻喺現場點做啊？如果我一個露宿者，你十幾個防暴過嚟先，我點啊？我就踎低啦。我唔講我後面可能會點啦。係啊，你自己諗啦。OK， 咁我呢個第一，你即係現場環境唔容許。好啦，第二，好啦，跟住之後你就話喂又有單。第三，亦都調翻轉，呢個係我頭先一路思索嘅，我冇出聲，我就喺度諗。佢根據佢文字描述啦，將無家者嘅家當當垃圾去丟掉。嗱，我以後落嚟講嘢可能好嚴格嚇。咁佢有好多家當其實都係喺垃圾嗰度執翻。係啊。咁其實佢有冇抌過佢咧？其實嚴格嚟講，佢好似冇喐過。你明唔明啊？重新擺翻。你掉啊？我咪執翻咯。係。咁我咪執翻咯，係咪先？但我就想話，即係最後呢100蚊，我哋睇梗係覺得喂唔啱數。而甚至乎去到最後啲無家者都只係講話喂，我係要求緊2000蚊至到13290蚊。嗯。即係佢都唔係話嗰啲開天價嘛。啊，唔係。喂，你諗下，你抌咗500萬啊？你嗰個瞓街好節度啊？衰啲講啊，我哋稍為有少少經濟環境，你有架車。你喺架你喺路上面同人挨花碰撞，你心里面都推高啲啲啦，啱啊，合理啊，系咪先？大家好明白，你唔好同我讲话即系道唔道德，你大家做香港人好明白嘅。好啦，咁我就都唔会有呢啲情况。咁佢都系咁，你仲想佢点咧？而你问我，可能100蚊，就算赔足又好，赔100蚊都好，喺今时今日头先都讲，一嚿水做到啲咩？一日已经唔见晒，我食三餐啫嘛，我一日三餐我已经唔见晒啦。但系嗰个状态系。你欠缺一份尊重，即係正如所講嘅，可能你問我嚇，呢一刻政府係道歉多過賠錢。係啊，即係你如果真係覺得嗰個所謂正義係彰顯嘅話，不如你就揾一啲，即係你中意問責啊嘛。你找回有關的人出來道歉咯，是啊，即我覺得這個是反而應該是這樣處理，那才叫尊重咯。但當然，法庭判了就當然是尊重法庭了，也都反過來就原來這樣搞完之後搞2年1年09個月，是啦，即是這樣搞法，其實對於他們來說，我都等不到你了，有兩個，是啊，你想想，我連你句對不起我都聽不到，是，連你那100蚊拿不到，即衰一點你怎樣你燒給他啱啱先？即嗰個狀態係咁啊！我唔係挖苦而喂，你等到咁樣喎，師傅啱啱啊？咁樣咁，所以就即都係陰公嘅。咁但係即點都好啦，即呢段時間其實好多人成日都打個趣，啲人成日講：哎，我就嚟窮到瞓街。你又真係有冇經歷過？佢哋嘅生活咧，嗰啲人又真係好陰功嘅。有時你行過喺大角咀，行深水埗，即係你行完黃金，你向海皮行啊。你行過依個街，你行過咗，你望下先。有啲人可能會都係有一啲難聽嘅説話。咁喂，有手有腳，諸如此類嗰啲啦，咁樣。咁但係冇辦法，有啲人就係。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嘅難處，你唔可以一竹篙打一船人。真係，所以即係我哋係尊重每一個生命。冇錯，我哋稍微呼應啦。即係總之，我覺得今時今日，就算大家點艱難，其實可能有些人我哋都需要關注的，如果可以的話，
出少少心，出少少力，包括一啲老人家啦，或者一啲有需要嘅人啦，系啦，無家者啦等等啦，以及或者你可能你覺得可以關注到嘅身邊一啲人咁樣咯，一啲朋友咁樣，可能都好多壓力嘅。係啊，同朋友傾下偈都係一件好事嚟嘅近排。即係就算開頭佢俾嗰啲物資包嚟，如果你發現裡面真係好廢嘅話，其實我係心裡面諗緊，咁我不如拎落去俾佢哋。啱啊，因為佢哋未必會去主動攞㗎。啱啊，哪怕只係。你當成堆嘢裏面佢最用到嘅都係嗰啲口罩，係啊，都廿個啊，佢哋都係好啊，係咪先？你買都要錢，咁、啊、反正而家好多其實屋企大家都夠，啊、但我唯一要同佢講嗱，唔好意思，將嗰張心意卡我係要 keep 嘅。是其他那些我都比較心意卡那些無家者應該都是不想看的我相信因為那些心意真的、多謝 Thank you, 多謝心靈、啊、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這100更多精彩節目等著大家足本重溫聲音下載服務年費1000元請即訂購支持